架嚟自意大利品牌 Morbidelli 嘅 Feeling S150嘅 150cc 汽油電單車嘅試騎感受呢，其實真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我注意到嘅嘢呢，就係佢個 seat 位呢 pat 位呢，係有個位啱啱好喺你 pat 後邊頂住，即係其實你唔係齋坐喺架車上面，你坐喺架車上面呢，再加你可以將個 pat 向後挨呢，係舒服嘅。係啊，即係假設你真係起圍扭到盡嘅話，你都會有啲嘢幫你即係支援住後邊 pat 嗰個位置咯。第二樣嘢我留意到呢，就係呢架車嘅重心呢係比我想象中高嘅。其實大家如果望真啲呢，我以170高度呢，我係腳趾尖掂地嘅。但係因為呢架車本身係輕身呢，但係佢特別之處同我哋過試過嘅車有少少唔同呢，就係佢輕身得嚟呢，佢個重心係偏高嘅，即係佢唔係重心偏低嘅輕。係啊，重心偏低叫不倒翁啦，所以你架車會好似唔係好擔心你慢車嘅時候會跌車嗰啲感覺呢。佢重心偏高呢，令到呢架車入彎嘅時候呢，係多咗一種靈活度喺度嘅。所以佢嘅換味係嚟自於你駕駛嘅時候入彎嗰啲位置呢，你中意嘅話可以揸得進取啲啊！佢係有一種換味性喺呢一個位置。呢架車原廠亦都有埋呢一個胎壓喺儀表板上邊，有死火燈，有埋 mechanical handbrake 喺左手邊添嘅。呢個就係 Morbidelli Feeling S150嘅試騎感受啦。